今日喺 Aldi 嗰度咧買咗一 set 兩件嘅 scrapper，因為喺一個 Facebook 嘅港人群組啦，就見到有啲香港網友咧就分享呢隻 scrapper 咧就好好用。咁愛嚟做咩咧？就愛嚟刮翻地氈上面嗰啲頭髮啦。因為如果香港帶過嚟嗰啲吸塵機咧，可能個吸力未必係咁適合用喺英國啲厚身啲或者啲毛長啲嘅地氈嘅，咁變咗咧下下要烏低身去執頭髮咧都幾辛苦。咁呢個 scrapper 本身咧嗰個柄就好短嘅，咁都用佢嚟刮咧，都如果長期跪喺個地氈上面慢慢刮咧都幾辛苦。咁所以自己做咗好簡單嘅手作仔啦，咁就揾啲牛皮膠紙，咁啊擰開自己個掃把嗰支棍啦，咁就揾啲牛皮膠紙墊住呢個 scrapper，咁就而家試下實測啦，睇下個功效好唔好啦。咁就有兩邊有個 scrapper，一邊咧有啲好似啲一粒粒釘仔嘅膠嘅，咁就應該用呢邊會好啲嘅。咁而家實測試下先，咁都成個禮拜冇吸塵咧，咁當然有啲頭髮會積咗喺度咯。咁即管試下先。咁整咗呢支棍仔就唔使跪喺度咁辛苦咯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試咧，就建議大家揾支可以伸縮嘅地拖棍啊，或者掃把棍會好啲啦。始終都少少烏低身啊要。咁刮多少少面積啦，睇下個成果得唔得先。咁啊冇特別好用力嘅，咁順住佢咯，睇下出嚟個結果得唔得先。好，先都唔錯喎，好多頭髮刮到出嚟。咁個用嘅時間呢個面積當然唔係好大啦，間睡房嘅地氈一邊啫。咁但係都 OK 喎，即係以1.49磅嚟講，兩隻又 OK 喎，我又覺得唔錯喎，都多謝各位香港人 Facebook 群組嘅網友去分享啦，咁所以實測呢次成功嘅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喺度打理家務嘅細節啦，多謝大家。